阿叔你個頭唔見咗啊，點算好啊？叔叔你捉我啊！救命啊！UFO calling 地球 ，UFO calling 地球，大家好啊！我真係咧唔知點解咧搭緊車啊，同埋咧我想講呢一樣好可怕嘅事係乜嘢咧？就係咧我今日出咗 post 之後咧，就有兩個人啦就話啦，哇呢隻 game 恐怖過爆出有好多喎！啊睇燈玩恐怖 game 啊！咁嗰陣時我先知即係 realize 吓。呢一隻係恐怖 game 嚟㗎，我一直以為咧同爆竹一樣咧係一隻找不同遊戲嚟嘅咋，係有恐怖成分嘅，有咁就大件事咯。叮叮大危機編住係嘛？早晨 hello， 希望唔使啦 OK。阿叔你喺呢度嘅，你唔係喺嗰度咩？嗰個你嗰個應該唔係佢個倒影嚟嘅喎，咩尿片星人上線啊，勁失禮咯。大叔可唔可以冇翻到？冇空嗰大叔屋企。阿叔係咪 join 咗啲唔係太好嘅新髮療程啊？我睇得出佢個地中海中間生緊頭髮，但係生得好衰喎。我覺得你不如接受自己地中海算啦。我覺得每一班車都有個阿叔好不安啊，你知唔知？可以坐阿叔隔離咯。好不安啊！我唔想咁近望住佢啊，即係好似講到好似唔係我自己操作咁樣。Hi， 我哋而家坐對面位，阿叔成架車咁多位喺呢度坐我隔離，我就係個鉗撚嘛，我知啊。快！開門！開唔到門啊！點算好啊？啊！等等。等而變正常啦，阿叔呢度點睇都係乜嘢啊 ？Do not look, do not. 我覺得我一擰轉頭佢就會，係咪要撳晒開門揾個位再揾到？救命啊 ！Do not look 咪冇睇咯，我唔好掂到佢咁向後行啊，咁就 OK 啦，唔好見到佢，我 OK。唔見佢，唔睇佢，係咪咁啊？哦，呢個阿叔，我哋一齊睇啦，有你喺附近安心啲，有你喺我隔籬，我覺得安心少少。呢個就係我異變嘛，係咪啊？丁方嗰時連阿叔都唔放過，阿叔係我嘅救星嚟噶 ，my only friend 啊，你明唔明啊？然之後大家心諗，阿叔都根本冇當過你係朋友。喂，我跑緊嘅，我想講我撳咗跑掣噶啦，救命啊！阿叔成日望手機唔理我，佢都係好朋友嚟嘅，就算係咁。咁你係咪啊？你出去聚會啊？你同 friend 食飯啊？你個 friend 喺度撳電話，你就唔當佢係 friend 啦？係咪你個 friend 玩電話，你就唔當佢係 friend 啦？就算我哋一齊淨係坐喺對面玩電話，我哋都係呢個心靈之友嚟噶。我同你講，好似係阿叔問好問啊，阿叔先唔會問好我啊。阿叔對我不知幾好，其實冇。阿叔做乜嘢啊？我做乜嘢啊你？等等你個頭咧，點算好啊？我係咪要坐你個位啊？等等佢個頭唔見咗啊！大家，但我要兜過佢啊！佢而家應該望唔到嘢係嘛？我坐呢度先，等佢行過我啊！阿叔你個頭唔見咗啊，點算好啊？佢係麵包超人啫，點解你可以咁樂觀？你係咪喺街嗰度見到有個人冇咗個頭，你都可以覺得哦呢個只不過係麵包超人啫咁樣？你嘅樂觀程度實在係嚇我一跳啊！我做唔到啊！阿叔好悶啊！
唔係啊，我唔係話阿叔我意思係阿叔逗號，我好悶。我真係唔會自稱阿叔噶。外星大叔丁，外星人先唔係大叔。有問題？咦？但係有好多鬼佬喺度咯，就係阿叔唔理你喎，即係呢條友咧，好似好想同佢傾偈咁，但阿叔完全唔理。呢個點樣解咧？我係咪要對住佢同佢傾偈啊？掂佢試下唔掂得嘅咩？要保持社交距離啊！大家阿叔啦，阿叔掂咗冇問題，阿叔掂係 OK 嘅。阿叔同我之間係冇社交距離啊！大家乘機抽阿叔水都冇啊！呢個異變點算好啊？大家衝埋去係嘛？佢越嚟越近啦！阿叔，阿叔，我哋一齊坐啦！哇！誒，開唔到，又有嘢啦！阿叔唔見咗啊！阿叔你做咩困住咗喺呢度啊？阿叔仔你縮啊！救命啊！嗰個係假嘅阿叔嚟噶，我啱啱直接喺佢前面行，佢又會嚟捉我，點算好啊？唔望佢？唔望都唔得啊！阿叔，今日返工好攰啊！一玩電話睇緊乜嘢啊？佢貼住我啲防偷窺網貼，我睇唔到佢睇乜嘢啊！我一日到黑喺度掛住玩股票啦，唔升啊！救我啊，阿叔！我哋唔可以一齊離開呢架車咩？